Hello，大家好，歡迎嚟到 Hi 俱樂部，又係我昌王啊。咁我哋而家咧咁係承接翻上集啦，因為上集我哋最後尾係講到個戰材 ，OK， 大家用啲乜嘢戰材去戰報 Audio Research 嘅前級啦，咁同埋咧就係點樣戰法啦咁樣。咁啊，今集咧一開始咧，我想同大家分享 Audio Research 最緊要嘅其中一樣嘢就係佢嘅膽啦 ，OK， 即係我當年啊玩 Audio Research 嗰陣時咧，最主要嘅原因咧就係佢個膽咧，佢唔係用12 AU7啊嗰啲，因為咧如果用12 AU7嗰啲膽仔咧，因為而家市面上有好多嘅舊膽啦，嗰啲好經典嘅，但係咧就好貴嘅。OK， 咁有好多款唔同嘅膽啦，去俾你換嘅。咁但係咧，因為我啱啱玩膽機咧，我就對膽呢樣嘢咧，一來唔熟悉啦，二來咧就係、都幾恐懼嘅對膽呢一樣嘢。咁所以咧，我就留意到咧 Audio Research 其實喺 Reference 3開始咧，咁啊已經用 6H30 呢一隻膽嘅 OK， 而 6H30 呢一隻膽咧，基本上咧，我上網揾過晒啲資料咧。佢基本上得3款膽嘅啫 ，OK。咁而家咧，佢本身跟機咧，佢就跟咗一支蘇聯膽嘅。咁當年咧因為我本身都係用緊 6H30 6H30 佢原裝嗰支蘇聯膽啦 ，OK。咁上網睇翻，咁佢其實咧仲有2隻嘅 6H30 咧係可以選擇嘅 ，OK。嗱，如果以佢原裝呢啲蘇聯膽啦，咁同 EH 金腳去比較嘅話咧 ，EH 金腳咧係會比較再高清啲嘅，但係咧相對上咧個膽味係冇咁濃嘅 ，OK， 咁就睇你取捨啦。仲有一隻嗰隻咧就真係個 performance 咧就真係凌駕於佢原裝嘅蘇聯膽啦，同埋 EH 嘅金腳啦，嗰隻就係叫 6H30 嘅 DR，OK， 6H30 嘅 DR 咧係一個舊膽嚟嘅，都好舊下嘅膽嚟嘅。咁但係咧呢啲膽咧而家嗱，我當年咧就應該係去到成2000蚊一支嘅，如果喺 eBay 嗰度買 ，OK， 2000蚊一支。咁一套機咧，如果譬如話淨係以嗰陣時我SE 咁計咧，咁要5支嚇，咁1萬蚊。咁如果以6 SE 呢一部機咧，咁而家咧就有6支7支 ，OK， 而家7支即係14,000蚊，係 OK， 記住係嗰陣時嘅價。而家嘅 6H30 DR 咧，我諗好似去到3000蚊一支度啦。如果你揾到嘅話 ，OK。但係你仲要揾到係7支都係要配對晒啲數值喎 ，OK。咁呢一個咧，其實我覺得係有啲難度嘅。第二個難度就係咧，因為呢啲膽太貴啦，逢親呢啲咁嘅太貴嘅嘢咧，又少有嘅嘢咧，就好多會有假嘢嘅出現嘅 ，OK。咁所以咧，如果大家咧真係好身痕，或者係話我真係好愛 Audio Research 啦。我決定為佢啲 6H30 去買 DR 去換 DR 膽嘅話咧，咁我建議你咧喺香港咧揾啲專係賣膽嘅鋪頭咧去幫你賣。咁佢哋咧以佢哋嘅經驗咧，佢哋識得分啦邊啲真邊啲假 ，OK。咁同埋有得跟啊嘛 ，OK， 最緊要就係 OK。咁所以咧其實咧 6H30 咧呢啲膽咧。其實得3隻嘅啫，咁3隻我都玩勻晒㗎啦 ，OK。咁當然最正就係 6H30 DR 啦，咁但係又多假膽又貴，咁你哋就自己衡量啦，究竟買唔買？同埋而家Audio Research 佢嘅 Reference 系列咧，佢嗰啲機咧揦埋都6支嘅 ，OK。咁所以咧嗱，點解我會話6支？點解唔會話7支咧？因為大家見到個圖片咧，佢有7支嘅 6H30 喺度。咁我試過咧，佢作為放大嗰6支咧，你換咗落去咧係好大分別嘅 ，OK。咁但係咧，佢做整流嗰邊嗰一支 6H30 咧，你換乜嘢落去咧，其實個分別唔係太大嘅。咁所以嗰支咧你可以慳翻嘅。嗱，而 6H30 咧，仲有最後尾一樣嘢講咧，就係佢本身咧跟機咧，佢會跟咗呢啲咁樣嘅膽嘅膠環俾你嘅，係啦。
嗱，呢啲膽嘅交還咧，其實係有幫助於你支膽咧嗰個叫做係吸震啊，或者係話令到支膽嗰個工作係穩定啲嘅。咁的而且確咧，你如果用佢啲膽，因為佢本身啲膽咧跟嚟嗰陣時咧，佢已經每支膽咧係箍咗兩個圈喺度㗎啦。OK，咁你就可以繼續用啦。咁但係咧，如果譬如話你聽下，你發覺喂，點解啲聲好似都仲未夠開揚喎？或者係話咦，點解好似有少少牛地嘅咧咁樣？嗱，如果你發覺啲聲有少少牛地嘅話咧，咁你哋就嘗試將呢啲膠環咧掹翻出嚟。OK，所有嘅膠環全部掹晒出嚟。插翻晒落部機度咧，將啲膽插翻落部機嗰度咧，你就會發覺呢啲聲咧係活潑咗嘅，同埋係開揚咗嘅。好啦，咁啊 6H30咧大致上咧就講完㗎啦，咁啊冇乜特別嘢好講嘅，因為得3款膽講嘅啫。OK，咁而另外咧值得一提咧，就係佢嗰支整流膽咧，就係6550嗰支整流膽，嗰支大膽。OK，咁我而家掹出嚟俾大家睇下先嚇。嗱，佢本身咧跟嗰支6550嘅大膽咧，其實咧我建議你哋咧當部機煲夠300個鐘之後咧換咗佢啦，因為呢支膽咧，我唔係話佢唔好聲，咁只不過咧比起佢好聲嘅膽咧，就有好多。OK，咁而我哋玩 Audio Research 嘅朋友咧，其實我哋已經試勻晒所有而家現今喺市場可以揾到嘅6550嘅膽。OK，咁咧我哋發覺咧最好聲咧都係通數嗰隻黑屏，通數嘅黑屏。咁當然啦，你話通數嘅黑屏其實係如果喺市場上你揾到一支 NOS 嘅話咧，其實貴嘅。我諗大約3-4千蚊到一支啦。OK，咁但係如果你真係揾到嘅話咧，我建議你咧3-4千蚊都好啦，買咗佢啦，你一定唔會後悔嘅，因為咧你其實講真啦，你 6H30 你就話要買幾支啫，係咪？咁但係咧6550呢一支整流膽咧，你係只需要買一支嘅啫。就算你係6SE 呢一個 model 都好，你都只係買一支嘅啫。而呢一支咧6550，如果你真係買咗通數黑屏嘅話咧，佢嗰個反應，佢可以幫你做個改善咧，係凌駕於你換咗6支嘅 6H30DR。OK， 佢嗰個反應係大到咁樣嘅。當你煲完300個鐘之後，你將呢支原裝膽換咗支通數嘅6550黑屏嘅話咧，你會聽到咧嗰個音樂感咧，個連貫性啦，同埋個感染力啦，人聲嘅感染力啦，跟住基本上你諗得出嘅所有 Hi-Fi 元素，佢全部都會 upgrade 咗嘅。所以呢一支6550嘅黑屏通數黑屏咧，係我覺得係必買嘅。如果你玩 Audio Research 嘅話。OK， 咁但係點樣揾咧？咁就我建議你哋揾阿膽王阿 Mark 哥去問下啦嚇。咁我唔知道佢做有冇貨，或者佢冇貨，咁你咪叫佢得閒留意下咯，揾下咯，幫你好冇？咁就如果膽嘅話咧，大致上如果喺 6SE 或者前級啦，甚至乎佢而家最新嘅 CD9SE 啦 ，OK， 咁佢都係用呢啲咁樣嘅膽嘅。咁而嗰個反應咧，亦都係一樣嘅，亦都係你都係要煲夠300個鐘之後咧，你先去換。總括嚟講咧，如果玩 Audio Research 嘅前級或者係 CD 機咧，我建議大家咧，你哋換咗支通數嘅黑屏咁就夠㗎啦。嗱，咁至於佢嗰個 6H30 原裝嗰支蘇聯膽咧，你係繼續用 ，OK， 用到佢死為止。OK， 死咗之後咧，你再考慮睇下你換唔換 EH 啦。OK， 我就唔係太建議大家真係去玩到去 DR， 因為 DR 實在太多假膽啦。我驚大家買錯膽啫，或者俾人呃咗咁啊無謂，係嘛？同埋佢嗰個分別咧，唔會大得過你買支通數黑屏插落去。咁另外咧，我哋就要講埋佢嗰個最吸引人嘅。就係一套前後級啦，當然，因為而家佢嘅後級因為實在好靚好靚。OK，喺 Reference 6之前咧，
的而且確喺 audio research 佢嗰個前級同埋後級嚟講咧，前級咧係比喺香港嚟講係比較熱賣嘅 ，OK？ 因為咧 audio research 嘅前級咧，以咁多老前輩啊，或者之前玩過 audio research 嘅玩家啊，好似我呢啲咁樣代理啊，其實佢哋都一致認為咧 audio research 嘅前級咧，佢嗰個兼容性咧係可以好高嘅。咁咩為之兼容性咧？就係你個無論你個 source 係咪用 audio research 都好，或者你個後級係咪用 audio research 都好，佢都可以好稱職咁樣發揮到一部 audio research 嘅前級個功效。OK， 而唔會有任何啲唔 match 嘅嘢嘅。OK， 咁呢一個咧呢一個係我哋玩 Hi-Fi 友，如果玩過 audio research 嘅人咧，都會深深咁樣認同呢一點嘅。OK， 咁至於啦，有好多朋友問我，喂，你嗰陣時玩 audio research 咁耐啦，咁你又試過咁多唔同嘅後級啦 ？OK， 你覺得夾乜嘢後級好咧？咁樣係咪？嗱，咁其實咧，如果夾咩後級咧，你問我夾咩後級咧，我就會話俾你聽咧，唔關冇前級嘅事。OK， 夾咩後級係關你對喇叭嘅事。你對喇叭夾乜嘢後級，你就買翻乜嘢後級，跟住擺翻部audio research 嘅前級落去就搞掂㗎啦。OK， 咁當然啦，你話一套嘅 audio research 其實係着數好多嘅。着數咗啲乜嘢咧？你會發覺咧，每一次當你扭個窩冧嗰陣時咧，佢後級嗰種兼容咧係完全 perfect match 嘅。咁所以咧，你如果真係唔介意去玩膽後級嘅話咧，我建議都係一套嘅 audio research 係最好聲嘅。好啦，咁至於佢嗰個 source 嗰方面嘅匹配咧，咁其實咧當然啦，你用翻 audio research 佢嗰部好出名嘅 CD 機，而家應該出到係 CD9 SE 啦。OK， 咁你用翻佢部 CD 機當然係 perfect match 啦。咁但係咧，以而家咧好多師兄都係玩 CAS 嘅關係咧，而家嘅 CAS 因為咧而家嘅 DAC 咧，我發覺咧佢個 output 咧係比較大嘅。好簡單啫嘛，你揾翻佢原廠嗰部 CD 機去睇翻，因為咧佢咧 audio research 嘅 CD 機咧，佢輸出如果 RCA 嘅話咧就 1.8V 嘅，咁如果係平衡輸出就1倍就係 3.6V 嘅。OK， 咁你只需要 match 翻類似呢一啲咁樣嘅 output 輸出咧，咁絕對去夾翻audio research 嘅前級咧，係絕對冇問題嘅。OK， 嗱咁今集咧大致上咧就已經將 audio research 嘅reference 6 SE 咧所有嘅嘢咧由頭到尾，由外邊跟住講到入邊，跟住又講翻外邊。OK， 乜都講晒㗎啦。咁下集咧，我想同大家咧分享埋咧 reference 160S 去配搭翻一個而家佢今集呢一個主角6 SE 嗰個效果係點樣，好唔好啊？咁下集我哋再見咯喎。咁記得啦，大家記得訂閱翻我哋 Hi Andy 嘅 YouTube channel 啦，記得撳埋個鐘仔啦，同埋 share 埋俾班老友啦，好唔好？咁今集就分享到呢度啦，好啦，拜拜。